間去攞到個波嘅。因為呢場波其實孟加拉贏唔到咧，都冇㗎啦，下個機會基本上係。就算和波都好啦，嗱和波都係2分，但係港隊已經有8分，得翻2輪爭6分，都好難上翻去首名㗎啦。所以其實孟加拉基本上下半場一定要反敗為勝先，但係佢哋一定會壓翻上嚟攻嘅。咁有冇機會港隊藉住對面壓翻上前，我哋反而多翻啲突擊嘅空間咧？會有㗎，佢把得到喎呢方面。即係變咗你受嘅壓力大咗後場，但係你前場就比較係空位多咗，即係變咗係雙向嘅嚇。咁呢段時間就都未曾係咁踢嘅孟加拉，咁啊始終都係啱啱翻落嚟啦下半場。如果佢哋壓翻出嚟踢就雙向啦，變咗安永佳好、艾華頓好啊，咁祖連奴佢會變咗個空位又會大咗嘅。咁所以就睇下孟加拉個教練係點樣部署啦。今日咧就8號嘅查祖利就冇咁活躍啦，真係冇咁活躍。再就主場嚟物作下側邊，陳一轉唔到身，哇！呢個波直情係轉唔到身不特止啊，成個圍咗喺度祖連奴，因為擔咗個位嘅，後邊有推有拱㗎，動作就唔大嘅，不過就好多呢種咁嘅小動作㗎。其實你睇翻，你睇下，哇喺後邊成啊！嗱，祖連奴孭晒位先啦嚇，咁對面係咁2隻手就攬住咗，即刻咧就放軟少少身體，再跪低先啦。一路咧就攬人動作咧都係持續咗落去啊嚇，再就要吹罰咗就孟加拉嘅犯規，今次有個罰球機會嘞喎。通常罰球都呢2位朋友仔㗎啦，顏卓彬又開過啦，艾華頓亦都開過㗎啦上半場。咁嚟到下半場邊個開先呢？佢嗰2隻手，顏卓彬睇咩暗號啊？佢右腳扯埋頭柱，哎呀！對面咧就一頭作翻走先係嚟自巴文嘅，再轉身諗住開埋就嚟自7號仔祖連奴，開唔到先啦，冇計。係啦，個波鬥埋去睇下好冇彩啊！冇人幫佢啊，你邊都 OK 㗎，白頓。咁咪要鬥一鬥啲位啊！如果冇人幫嘅話咧，其實嗰個選擇少咗，因為有阿只能走上去啊。咁好在呢個波就算失都喺前場啊！查祖利今日似乎嗰個作用就唔係話太大啊，佢淨係喺後邊箍下個波，咁啊冇咩點樣走上去幫前鋒。今日我哋多翻費蘭道進攻中場，我哋見到其實哇，費蘭道原來卡士咧都唔曳啊，拍落查祖利嗰邊都好。梗係啦，佢始終都又係有啲大賽經驗，係咪先？咁你始終真係因為有個大賽經驗咪差好遠嘅。即係你話將 CV 當然查咗你勁好多啦，踢過英超又踢過英，但係佢打佢一個咁，但係其嗰啲未必有咁好嘅幫到手啦，咪變咗好難踢㗎。你踢波唔係話踢1-2個咁，你踢整體㗎嘛。所以你發揮得好嘅話，咁你咪變咗會踢得舒服啲咯。你而家見啦，嗰啲傳波傳嚟傳去都喺後邊嘅啫嘛。孟加拉嗰啲啊，佢又唔係話傳得唔好嘅，不過就唔係話好大嘅威脅咯。成日都喺我哋香港隊嘅球員嘅面前踢波，嗰啲波傳嚟傳去走唔甩我香港隊嘅球員啊。所以你踢過頭都睇住你踢呢波，未必踢得咁準添，仲要。最終就逼孟加拉放一啲長傳咧，啲急攻啦，結果呢間長傳都係失敗啦，啊俾唔到咧就沙爾特烏甸嘅嚇，烏甸就叫隊友應該係俾埋少少內線少少。就講到都醒啱，其實我哋防線冇話咧就好瘋狂地壓到好前嚇，冇話一啲好高位嘅防守。如果單計防守腳嗰條線咁計，再對面啲長傳急攻都唔係咁容易可以咧，就係劏得穿啊呢個時候啊！烏甸掟翻轉頭先，咁今日整體戰情啦，未必好似早幾日就咁瘋狂啦嚇。個戰情啊，你話好觀性、娛樂性咁計，當然就上場波好似娛樂性高啲，但係呢場波我哋最緊要其實整體贏都 OK 啦。我哋最終嘅目標其實係3分，我哋唔理係大勝、小勝、瘋狂4比3、5比4，因為1比0其實都係贏啊，最緊係贏到。最緊要贏咗咧，即係要小心啲咯，踢得啊，即係嗰個去搏嗰啲波唔係咁多，因為我哋本身而家香港隊贏緊波嘅關係啦，要急嗰隊唔係香港隊急，係孟加拉去急。咁所以咧，就算佢喺後場嗰個波都個威脅唔大噶嘛。嗱，好似波佢踢翻上嚟，輾轉間咧，我哋可以做到嗰個嘅反擊上，甚至就可以進攻到啊嘛。變咗佢冇乜空位啦，孟加拉嗰啲咧踢唔到啲咩威脅波出嚟。
所以佢傳嚟傳啲波都係喺中場啊後衞嗰度嘅啫。似乎都好似撞得幾硬喎，費蘭道啲腳啊，咁啊俾對方炒埋嚟，我哋俗語將炒芥蘭啊！個大髀咧，俾對手嘅膝頭哥咧揞落去，亦都反映到後備嘅球員嘅力量幾。侵犯次數最多嘅球員啦，咁照計兩隊夾埋都係佢嘅啦嚇，高居榜首費蘭道叔叔啊！哇，都似乎都幾傷啊！即係喺呢個階段咧，未必一唔需要係炸傷啊，係咪先？呢下咁樣炒埋嚟都幾型。好有事啊，費蘭道，你好重要今日，因為通常我哋一重奪翻腳嘅球咧，隊友都成日盡快將波交俾費蘭道，你去搞啦，你最識搞呢波。嗱，心口挨俾你，仲留已經俾到費蘭道一拖上嚟，佢即刻背脊已經攝翻住呢邊10號仔就拉基河身嘅啦。因為佢睇唔到後邊嘅拉基河身飆上嚟啊，冇咩為意啊，變咗喺後邊打橫，好似啲車咁打橫撞埋嚟啊，咁成個撞到飛起啊！現場玩埋呢個人浪添啦，人浪最重要元素係咩啊？人夠多先得啊！今日即係人夠多啦，波飛啊神咁早已經賣晒啦，係咪先？亦都期待今日咧就正式入場人數可以超越6月份對住印度嗰場比賽。嗰場比賽就42,570人咧係入咗場嘅。今日亦都係波飛全部售罄㗎啦嚇。好啦，長傳送দিতে হবে বাংলাদেশ যদি এই ম্যাচটা জিততে পারে তাহলে তাদের এই আনন্দ উল্লাস কিন্তু থেমে যাবে পাওয়া যাচ্ছে না ম্যাচের আগেই হংকং চায়নার সমর্থকদের মুখে হাসি 到啦，最後嘅方入場人數係幾多人啊？嗱，我都樂觀係應該多過上次嘅，點都一定啦！今日呢場波對於我哋港隊嚟講都係好緊要啦。同埋有主場之利啦，啲球迷一定好熱情咁，啊一早已經係買晒飛咁。哎呀，我講機會嚟啊嗱，粒射有啦啩，哎呀，呢個波都夠快㗎啦，因為龍門嘅馬馬就褪咗出嚟啊，費蘭道，佢都覺得可惜呢個波啊，佢做到嗰個動作㗎啦，不過係有陣時揞個波嘅時間咧，真係未必係咁即係可以咁準啊。偷得快，笠得妙㗎啦，已經啊，爭少少嘅啫，笠高啊啲啲咁多得，費蘭道爭啲見下奇功㗎啦。如果入到就係佢第二個咧，就係大港腳嘅入球嚟啊！之前淨係喺友誼賽咧10-0大炒文萊嗰場賽事入過波。咁啊，其餘時間就暫時未有咧，就其他入球進帳住啊嚇，即係講緊咧就係港隊戰友再諗翻上前點搞法，再吸翻橫之下，玩到高波埋拉基河身冇問題啊嚇，見到就中落安啊成功啊作翻走先啦，呢個的頭槌啊，係啱到位啊！中落安解圍先，再落翻過嚟呢邊，應該未出界，有球員受傷喎。足夠人喺度㗎，而家其實而家香港隊高波送埋嚟，後邊冇問題，余子南睄一睄身邊有個球員喺度，梗係踢走佢啦。嚟啦！李小恒啊，近期大紅人，佢就係李小恒。咁啊，你換我都換喎，好似啊孟加拉呢邊啊，18號都有伊斯林喎。咁啊，上場李小恒就冇支氣法啦嚇，咁啊暫時代表咧就大港腳 A 級賽事5場比賽入咗5球啦，即係平均每場就啱啱好1球波。希望今日可以 keep 住一個咧咁順利嘅腳風啊！着晒火添啊！上場賽事啊，時隔幾個月脫胎換骨嘅表現，佢啲現身搶點啦嚇，好積極、好主動啊，同埋快靚正嘅搶點真係好緊要啊！一個球員係順開啊，亦都有咁嘅信心喺度。應該個波龍門球啦，冇錯，球證都同我哋一致啊！個波反彈落去咧，就白衫嘅球員嗰度出界，一口氣換2個喎，孟加拉啊！19號就阿密特換走嘅，咁另外咧就17號啊，雲拿就換走埋，即係換走阿密特同埋雲拿啦，換入咗咧就本身係正印隊長咧就貝恩啦，6號仔同埋18號嘅伊斯林入嚟嘅嚇。跟住就費蘭道大哥，亦都呢個時候就退下火線啦，換入李小恒啦。我留意，其實費蘭道咧一嚟年紀大啦，二嚟其實今日俾人侵犯好多，3嚟佢本身係大傷上陣嘅，佢本身係有受傷啊嚇。
大傷上陣，揸住上陣，俾你踢60零分鐘，都理解㗎啦。佢一換入咗就李霄航入嚟啦，咁啊前場一定個活力方面咧會係加強嘅。咁爭在咧就中前場少咗個箍波能力，可以咧就最可堪信賴嘅老大哥向度咁解。一定有好有唔好㗎啦，睇睇小牛可唔可以把握得到咯喎今日嚇。同埋其實咧孟加拉下半場啦，去到50零分鐘開始啦，都唔止一次後場啲慌失嗰啲犯錯。咁我哋如果有啲快馬突然間溝個波咧，有機會已經有個黃金嘅射門嘅機會。係，都冇乜機會起腳啦今日呢場波啊！咁啊始終都係佢哋嗰個嘅防守咧就擺人多嘅，咁啊前邊就唔夠人啊，變咗喺埋門嗰方面都係冇咁大威脅嘅。咁啊，而家就會唔會改變咗呢？因為換咗兩個人入嚟，一個伊斯林啦，一個查姆貝恩，或者會想壓分前啲唔出奇㗎。因為啲時間咁啊，會改變佢哋嗰個諗法同打法。係，好啦，又逼人你先啦，祖連奴讓翻上前小合，俾翻祖連奴睇有冇前途，扯埋遠處位置，再立翻順先啦。黃金左腳艾華頓好油粒高波攝到埋去祖連奴唔得啦。俾人頂住個位先啊，所以呢下佢就犯規嘅。佢係撞低人嘅嚇。呢個波因為都會㗎啦。如果打前鋒咧，見個波咁好喺前邊啦，飆埋嚟，佢殺到個波，頂到個波入㗎啦嘛，但係俾人封住個位啊，佢就走去撞係嘛？呢個波就有心撞嘅，咁啊亦都係應該嗱再睇多次。呢個波傳到埋嚟㗎啦，不過就遠處位就當然就而家先到啦，就係阿華頓嘅。跟住呢個波傳埋嚟，啱啱擔到位啊！如果唔係嘅話咧，早年來到啊，係咁就包到啊！嘅呢邊就烏甸啊嚇，又有就喺攝翻埋嚟，佢就真係快過咧就係早年同一步。其實呢下咧就講到攻勢串做得唔錯啊，反而小行入咗嚟中間做個牽制，做個拉扯，就希望咧就早年龍可以喺遠處位咧馬位可以攝到埋去攞到着數。只不過對面係頂得住啦嚇，博到個犯規。好，輪到咧就孟加拉一次機會先啦，拖個直線上前一立轉身，都係入場嘅隊長貝恩方面啦，拍能力都唔曳啊！話就話打防守中場，仲有伊斯林吸翻橫先，呢邊拖翻轉頭，再多啲球上前咧就幫下手添㗎啦。長傳轉向唔得咯，呢下就太深啦嚇。有心無力啊！個波係好明顯，佢都係睇到自己嘅隊友拉基荷身喺度嘅，走個位，不過真係俾唔到。我都好矮嘅喎，其實拉基荷身都係本身都，你睇佢一個打單字頭咧，都積手啊嘛，係啊，比較矮啲。其實就成隊孟加拉通常個平均身高都係1.7幾嘅啫嚇。如果超過1.8嗰啲叫做相當之高大嘅。佢哋其實個高關就未必有太多啲高佬喺度。咁照講呢個平均嘅身形方面係會比較稱先啲佔優啲嘅嚇。我哋話晒就譬如話周元德啦、鍾樂安呢啲啦嚇，防守頭槌都有翻咁上下。咁今日一仔啊陳俊一都好多成功嘅防守頭槌，同佢專心打過3中堅之一啦。就連周元德都好少落翻去啦已經嚇。周元德又可以專心踢翻中場，又係孟加拉嘅反撲戰啦，兜翻大位右腳推埋去，冇問題，冇事，都可以講話正常波孟加拉第呢個下射門係比較係即係快嘅同埋準嘅嚇。好在就冇乜角度，趙永佳嘅。哇！而家去到緊張時刻。係啊，講緊就領先一球波，領先優勢真係唔多，但係人數就反而對面有優勢呢個時候。哇！真係眾志成城啊！而家每人多走一步啦。我諗佢都好多啲側邊嘅波傳埋嚟啊，不過射波都要小心啦。出聲啊嘛要啊，個波頂翻轉頭。我防守差唔多類似就4-4-1㗎啦嚇，你而家少咗一個啦，變咗4-4-1嘅防守嘅，中堅又靠晒呢個鍾樂安，加埋陳俊一兩個，放到高波埋去冇問題，一仔頂翻走先，再掕翻順，阿華頓上翻腳，搏嗰個犯規 OK 嘅，而家更加需要多啲搏犯規戰術。因為時間係對手敵人，而唔係我哋敵人啊嚇。係啊，伊斯林攞咗個黃牌，哇！咁啊開始都球證都執法比較都開始嚴啦。哇！呢個波根本都踢唔到波嘅，有啲喺個後邊度夾硬落腳㗎，黃牌應該直俾啦呢個。當時根本喺後邊掃落去嘅。呢球波又唔使拗啦，一定係黃牌啦。係啊。
法謙都入嚟喎，入替摩沙連喎，法謙上場打正選嘅嚇。23歲翼鋒球員法謙，穿係11號戰衣，咁入替咧就後生仔摩沙連先啦。個上屆孟加拉聯賽都入咗6球波啊，法謙啊！好，顧翻啖水先啦，慢慢嚟唞順條氣。係啊，如果利用時間俾隊友提供翻多啲回氣機會，絕對係，都係贏波藝術之一嚟㗎。呢樣嘢都係其中一個，即係俾自己嘅隊友係休息下啦。咁啊，亦都令到對方咧就心急啊。咁啊，再開好啦，好啲啊！數4多個，我哋單計真係入咗場嘅人數啊嚇，仲可以到？ O.K. 啦，咁我哋數字就繼續再創新高啦。如果單計港隊比賽，唔計一啲純愛隊嘅表演賽的話，呢個數字係非常之好啊！咁希望大家對港隊嘅支持，呢1-2年對港隊嘅熱情嘅提升，我哋要 keep 住落去呢一團火啊嚇！無論任何嘅比賽成績，我哋要 keep 住團火 ，keep 住個熱情同埋嗰種咧就忠誠嘅態度啊！對於咧就本地嘅足球，係咁啊，變咗令到睇啲波嘅人都有啲即係好大嘅興趣啊！ 如只能撩到埋嚟啊！俾對手嘅快步清翻走先，呢邊快頂，再投個高波笠到馬龍門口，門將馬接實先啦。呢邊啊氹翻後㗎啦，爆炸頭查祖利，今日個表現就一般啦嚇，咁啊喺後邊就沽下個波，咁啊冇咩特別見佢嗰個嘅好大嘅作用住。 咁我有朋友啦，話説之前搭飛機咧就同成隊孟加拉同機添啊！佢應該係經泰國轉機嚟香港啊！佢哋選擇再扯到埋先啦，啱頂翻走先，仲有呢個鐘樂安 ，OK 嘅，頂翻走先啦。啊！而家嗰啲高波會多咗㗎，尤其是啲中堅球員啦，要謹慎啲啊！因為好多時你睇喺中間啲位置，佢踢唔到埋嚟，都係運用去邊啊！ 都係卡斯嘅高波 ，OK 啦！呢迎面而來高波唔係太驚你啊，講咧其實就再頂，哎呀彈到地添喎 ，set 翻轉嚟諗住餵俾查祖利唔得啫，咁都係港隊快步清就嚟自孫銘謙先啦。我朋友就同成隊孟加拉又同機啦嚇，咁佢就話查祖利其實就冇咩特惠嘅，其實佢同成班隊都係一齊坐2con嘅啫嚇，冇特權，咁呢個係啱嘅嚇。呢一隊波就係一隊波，係啊，冇話因為你係大球星，你踢過英超，咁你就有啲咩特權啊？有咩特別嘅優惠？佢都一齊坐2con，咁佢就坐最後排喺度打機咁樣咯，見到佢都幾開心嚇。 住呢場賽事就睇你講到佢開心到最後啦！我哋連埋補時都仲有超過10分鐘啊嚇，希望頂埋去，咁啊大功告成1-0㗎啦！呢邊啊不停咁尋求香港隊嘅漏洞，咁啊所以就嗰個要走動多啲啊，要乜人比較緊啲啦。波攞到㗎啦，但有冇計咧傳入嚟？ 唔到射波啊！傳咗好多腳㗎啦。好啦，足夠人喺度㗎，小心㗎啦！吸翻轉頭右腳，個波彎到埋去遠處位，再 set 危險。最後呢個波就俾佢搏到啊！咁樣 set 埋嚟，10號嘅拉基賀新嘅入波啊！慘啊！呢個波咧 set 埋嚟嘅時間亦都係夠快啊！佢起碼出腳。 好啦，1-1重新嚟過啦嚇，拉基賀新入球協助作嘅孟加拉追成1-1平手先。咁就孟加拉球員就非常之興奮啦嚇，11個打10個之下都把握到一次機會。其實成場拉基賀新黃金餐市又唔係太多。再睇多次啊！長傳轉向啦，空曬個波 set 埋嚟，配合到啊！佢飆得好快，真㗎拉基賀新。 先係法謙馬左擺右擺，擺脱咗艾華頓，送長傳呢邊伊斯林 set 到埋嚟，然之後বাংলাদেশের গোল হওয়ার খুশিতে সাবস্ক্রাইব করুন সবাই বাংলাদেশের গোল হওয়ার খুশিতে সাবস্ক্রাইব করুন সবাই咁啊變咗咧就配合到，咁始終人數上面有優勢咧，咁啲孟加拉都希望試個魚子南響度。好啦，咁啊呢邊孟加拉交失波先，加球屬於主場之利嘅港隊。 得翻幾分鐘，定啲啊！始終都係會打少
少一個之後，或者會亂一亂嘅。咁啊，同埋咧就 সবাই 對方咧就 সাবস্ক্রাইব 好 করুন 似 সবাই 捉到你 সাবস্ক্রাইব 打少 করে 個 সবাইকে 咧就 খেলা 係 দেখার সুযোগ 輸 করে 嗰 দিন 個嘅 আপনাদের 第 সাবস্ক্রাইবের 二 জন্য 傳 সবাই 啦 খেলা 埋嚟。 দেখতে পারছেন না 咁呢個時間就換入咗啲比較進攻會好啲嘅球員入嚟啊！落翻過嚟呢邊，雖然就柯明佳想飆埋去個波解圍先，呢邊嘅托普。可惜啲啊！最慘就係因為周元德嗰兩黃啊變咗紅咧，就趕咗一個出場，可能就會咁樣打亂咗咧，即係喺後邊嘅即係乜人嗰部署。仲有送到埋嚟先，哎呀，鬥快搶㗎啦！包括一隻魚子南啊，好快伸咗隻腳埋嚟 ，OK 喎，真係立翻先喎。陳俊一上埋嚟㗎啦。咁啊，而家1比1當然會多啲阿前幫手參與助攻啦，佢本身係有助攻能力嘅球員嚟㗎，係純粹今日戰術需要先至褪翻晒落去咁解啫。咁啊，照計佢同埋小恒就會多啲嘅左手邊嘅位置啦，啲相互配合㗎啦嚇。手榴彈睇咯喎，啱呢個北看台喎，係我哋嘅主隊球迷區喎。希望呢個波可以升到300 সাবস্ক্রাইবার হতে আর মাত্র 24টা সাবস্ক্রাইবার বাকি দয়া করে সেটা পূরণ করে দিন সবাই 陳俊一睇住嗰個攝到埋嚟，比較大力啲嘅，再嚟一次。左路邊線位啦 24টা সাবস্ক্রাইবার বাকি আছে মাত্র 300 সাবস্ক্রাইবার হতে সবাই মিলে সাবস্ক্রাইবারটা পূরণ করে দিন 300 সাবস্ক্রাইব মাত্র 紅衫最遠處位置有艾華，亦都有孫銘謙喺度嘅，細力上翻兜翻轉頭，李小恒再回呢邊再 chip 高波魚子南又如何先？哎呀，伊斯蘭就選擇讓喎，咁啊益晒港隊先啦，又有機會一仔扯到埋嚟太重旋轉，後上式跟波，哎呀白衫嚟呢個就。輪到一隻孟加拉嘅反手圍攻，再一個長波先啦，對咗貝恩都到定㗎，兩個夾一個。哇！好在呢個波追得夠快㗎，陳俊佳啊！如果唔係嘅話，我諗呢個對方嘅球員唔使射添啊，可能攞翻落嚟咧，仲可以去到添啊！好在夠快翻嚟，呢段就縮晒氣啦。仲有分零鐘啊，未計補時。咁下個月咧都係會有主場之利啊！到時候港隊對手會係新加坡。咁跟住出年3月份就作客對印度啦，亦都本身啦，之簽啦秋月出嚟之後就認為係最難踢嗰場賽事啦。哇！諗住笠埋去添喎，直接笠添喎，唔係結交人出咗少少啊！我諗住太 Q 嘅。哦，太 Q 嘢啊！係啊，佢想斬佢。 300 সাবস্ক্রাইবার হতে আর মাত্র 18 সাবস্ক্রাইবার বাকি দয়া করে পূরণ করে দিন 89分鐘。謝家榮佢腳力都 OK 啊！ এই চ্যানেলে সকল ধরনের খেলার লাইভ হবে সাবস্ক্রাইব করে আমাদের সাথে যুক্ত থাকুন 4球大腳啊！當時成日都俾阿安永佳就撐過龍舟再做個現傳嘅。艾華回翻轉頭先，余展南、鐘樂安俾翻上嚟，陳俊一長傳送到埋去先啦！哎呀，又攞翻新加坡鬥到㗎啦，轉身去埋小恒，即刻受中間㗎啦，查咗佢拍埋拍得太快啊！呢球波，哎呀，仲要球門球添啊！係啊，有啲失咗重心啊！小恒呢個波俾對手咧，呢個嘅查祖利咧衝翻轉頭嘅時間咧，佢攞個波有啲失咗重心，變咗個波就攞唔到啊！保持有幾多分鐘咧？睇睇啦喎，睇到係嘛？6分鐘應該係，冇錯，6分鐘啦。仲有6分鐘，會係1比1，大家握手言和，各得1分啦，定還是有機會出現一啲戲劇性嘅畫面啊嚇！轉身再避過兩關先啊，嚟自一隻伊斯林再回翻轉頭，左邊艾華都係負責頂翻住右路嘅防線先啦，一可以放腳魚子收翻埋， 300 সাবস্ক্রাইবার হতে আর মাত্র 16টা সাবস্ক্রাইব দরকার 過埋嚟，過唔到一隻陳俊一先。 সবাই 300টা সাবস্ক্রাইব পূরণ করে দিন মাত্র 16জন দরকার 但係咧就腳面啊彈個直線埋去就冇用。睇埋先，呢邊嘅余子南唔好搞咁多，佢話，因為都呢啲波咧一不留神咁啦，俾對方就篤咗個波就好危險啊！始終都係打少個嘅優勢冇咗嘅，要俾對方而家係追翻球。成個形勢係逆轉咗
算1-0都好，打少一個時間咧都係會逆轉嘅咧，就收貨嘅。其實呢兩場入球即係入場嘅數字方面咧，我 300 覺得 সাবস্ক্রাইব 係 পূরণ 相當 হলেই 開心。 বাংলাদেশ একটা গোল দিবে 4萬幾，以往我哋好多比賽 A 級賽事都好，我哋連坐爆旺角場都唔容易，但係而家我哋4萬幾人入場支持港隊，呢份熱情 keep 落去埋陳俊一，繼續去通埋坑渠一框，哎呀，通唔晒啊！原來最後俾托普啊偷咗腳下球，李小恒即刻逼翻埋先㗎啦，咪食咗對手一爭。哦，嘛俾翻都係孟加拉波喎。批咗一爭啊！呢個球係咪？係啊，似乎李小恒塊面就食咗對手一下嘅，不過球證應該俾咗孟加拉嘅罰球㗎嚇。咁啊再換人喎，作客嘅孟加拉，咁啊而家換入咧就20號嘅球員咧就阿卡樹入場啦，換個前鋒抽起咧就托普，嗱因為嗰邊都知道你攞1分咧，話就話仲有啲所謂數字上嘅出線可能，但其實就名存實亡嘅出線可能，其實孟加拉係要搶3分嘅。所以而家都換個中鋒入場啦，20號嘅阿卡樹入嚟抽起後防嘅托普，打多箭頭添㗎啦。21歲嘅前鋒啊，亦都係人生第1場嘅國際 A 級賽事，高波笠到埋去門將出嚟，黏實先啦，嘉榮。好多小動作啊！而家嘉榮接咗個波，咁咪亦都係扯一扯，慢慢嚟啊，唔好急啦，因為始終呢個形勢唔係咁好啊，攞到1分。都好過冇分嚇，搏埋呢段去，柯明佳夠唔夠快？啊，唔夠快啦，因為個波始終都係大力個頭啊，晚晚都已經係個龍門呢個禁區佢立晒㗎啦佢。係，咁如果呢個比數完場，無論如何啦，港隊都仲至低限度啊，會喺今個晚上過後會係榜首之一嚟嘅，爭在分抄嘅。定還是新加坡如果贏到印度就會追平啦個分數，就會2隊8分啦，就變咗冇咗分數優勢，但都只得路會係同分之一。咁啊，總之每一場賽事都難打，哇！呢一組好混亂其實。係啊，印度又冇想象中咁強，因為本身印度應該係最強嗰隊嚟嘅。好啦，轉身又去到，咁啊嚟自查祖利啊嚇，回翻轉頭先，係咪 send 高波長傳埋去？哎呀，冇問題，頂得住先啊！好嘢呢球波啊！防守呢個波都冇。再一個遠射，改變少少方向，球速啊偏慢，益晒門將謝家榮。呢個波咁樣做埋都冇罰啦，個波好在就射埋冇乜力，咁啊應該都好大機會啦。咁啊打和1-1啦，咁啊得翻嗰分零鐘，1分鐘到啫。第2個去到喎，哎呀！呢個波吹罰翻轉頭，個波攞到啦嘛球證，竟然個波吹罰翻轉頭啊！吹快咗啊！係啦，因為呢個波立到嘅時間，佢點解要出？咁有時候球證都可能會緊張。李小恒又攞到波啲，好大機會佢可以去嘅。係啊，我就以為呢個波係越位定乜嘢添啊？吹罰。好啦，咁啊，港隊前場有個自由球先啦。咁啊，本身當然啦，最好嘅判罰就俾得益啦頭先啊。咁樣就俾咗個罰球，黃威你去搞啦！哎呀，太深啦呢球波！快啲翻流啦！快啲翻流！快啲！翻轉頭先啊！又有啲跣腳喎。咁啊，由頭到尾都好多球會有一啲跣步嘅情況啊！再打彈地，攝人你先，小恒安全起見，踢出邊線。10秒就足夠㗎啦，6分鐘就補時啊！但係呢個交球似乎有能力喎，啊直接咁入去喎。烏甸啊，手榴彈炸到埋去，哎呀呢邊浪順左腳拉射，拉基何塞拿拉走咗先啦。個波有啲太過刺腳啦，人前波後添啦，佢